到呢個溪涌站啦，呢個站係新開嘅，係舊年12月28號開嘅溪涌站，而家去 A 出口。溪涌站 A 出口出嚟，向前行去嗰個銅鑼隧道啊！過咗啲壁畫走廊之後咧，而家開始沿呢條綠道行去海邊，希望今日行到去小梅沙啦，睇下要點行法。喺呢度出嚟咧，轉右咯。呢度有啲小店啦。我跟住呢個山海連城呢條綠道行咯，開始日落啦。我問咗豆包咧，佢話可以行去小梅沙嘅，就6.9公里咯。喺呢度嘅對面啊，就係山海連城嗰個綠道啊，喺度行入去。好啦，我而家行落去啦，行去小梅沙。喺條綠道望返落去呢個溪涌嘅海灘，繼續向前行。睇下呢度個海景啦，溪涌嘅山海連城綠道。沿住呢條綠道繼續行啦，開始日落啦，5點鐘起步，睇下行到小梅沙要幾耐先。過咗呢度咧，又繼續沿住條綠道行啦。繼續沿住條綠道行去小梅沙。嚟到呢度咧，就係嗰條雲橋啊，睇下咩特別先。雲橋觀海啊！
雲橋嘅打卡點。好啦，要喺呢度落去啦。呢度好多人喺度打卡嘅，我而家要行去小梅沙。好啦，就喺呢度落去呢度沙村。行去小梅沙。雲橋行完啦，而家落去小梅沙。終於行到嚟呢個粵海圖書館啦。以前都行過㗎啦，由貝仔角上嚟嗰個燈塔嗰度。呢度咧就係落去貝仔角嗰個燈塔嘅，但係佢而家封咗嘛，我就行翻條陸道啦，就去翻小梅沙。以前坐呢個電單車落過去。其實咧喺呢邊同埋呢邊咧，都落到去嗰個貝仔角海灘嘅，落去貝仔角海灘行下啦，行到海濱棧道，但係咧就去唔到貝仔角燈塔噶啦。遠望咧就係小梅沙啦。好啦，呢度落去咧就係貝仔角海灘啊。嗰個紅白燈塔咧，嗰度封咗啊，應該去唔到。不過以前都行過。燈塔咧就喺嗰邊啊，不過唔去啦。而家行翻呢度落去小梅沙。行緊去小梅沙嘅方向，喺海濱棧道行出嚟咧，而家就係行翻條鹽田陸道去小梅沙地鐵站啦。